先，我哋開翻個名盤先。識背未啊？點樣都要試下㗎啦。讀一次先。名興夫子財疾千有官田福富，真係咁樣背嘅。名興夫子財疾千有官田福富，呢個冇計，死記。係啦，就死記。咁你開始記下咧，你又會記得㗎啦。名興夫子財疾千有官田福富，係咁日堂講咧，你哋直情想嘔添啊！背到已經咁樣咯。好，上堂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個講咗嘅一定係咩星啊？紫微少少啦，溫一溫先。紫微星重點在邊度？帝王星係帝王啦，亦都可以話叫佢做帝旺啦，叫佢旺唔旺啦？旺同唔旺放喺咩位置？紫微星如果我要去旺嘅，放喺咩位置啊？樓上定樓下？記唔記得？上邊係啦，我哋叫做五位係嘛？五位係係嘛？即係放喺我哋嘅五位啊，高高在上好啊，定放喺我哋嘅咩啊？子位五位好啲。係啦，低低在下好啲咧。除咗呢個之外，仲有啲咩重點？紫微星嘅重點係咪就係放喺究竟我係高高在上好啊，定係低低在下好，定係仲冇其他？有冇助星？係啦，我哋叫做咩啊？百官朝拱啦，定係咩啊？孤軍在野啦，係啦，即係有冇人拱住佢，或者有冇人去輔助佢啦？乜嘢人去輔助佢啊？左輔右弼啦，係啦，文曲文昌啦，天魁天鉞啦呢啲啊，同埋佢隔離再兩粒咧，好大嘅天府同埋咩啊？天上嚇呢啲咪係輔助星咯？佢有呢啲星喺度嘅，喺佢邊度好啊？譬如我哋紫微嘅，真係咁啱喺呢一個位嘅，最好咧就係咩啊？喺佢對宮啦。記得咩叫對宮？佢嘅三合位啦，咁又會好啲咯。你話我又唔喺度嘅，我紫微係高高在上嘅，天府喺呢度，天上就喺呢度，都好似都唔係嗰樣嘢嚟嘅，又唔喺佢對宮嘅咁就未必啦。又或者夾宮咯，我天府同埋天上，我會唔會夾宮咧？夾住佢咧，或者同佢同宮咧？咁解明唔明？所以咧，紫微個重點咧，其實係在乎佢性格。我諗你大家都知啦，我唔再重複噶啦，你翻嚟聽翻。咁咧，重點要留意究竟紫微有粒紫微星好巴閉，巴閉喺邊度先？係啦，唔好話冇巴閉，只要問清楚佢個位置喺邊度，我宮定他宮？仲記唔記得？係啦，喺我宮定係他宮？喺人物宮位一定係喺咩啊？物質宮位，留意呢一樣嘢。好，天府。重點喺邊？化氣為富嚇，我哋嘅其中一粒嘅財星係啦。天府穩唔穩陣？蹲咗喺度穩陣。天府嘅個人保唔保守？保守。穩中求變應該唔係咁講啊，應該話佢穩中，但係佢唔會咁容易輕變嘅嚇。佢樣樣都好務實去做嘢。佢會唔會同你去拼搏啊？唔會嚇，會唔會同你去有一啲冇風險啊、冇下風險嗰啲嘢啊？冇呢一樣嘢，佢好穩陣嘅。對人咧，好老實。如果你同天府人做朋友嘅話咧，你不妨可以同佢講心事，因為點解？永遠唔會。佢唔會將你心事話俾人聽，因為懶得你。守得秘密。係啦，守得秘密嘅咁解咯。但係佢就咩啊？係一個好規矩，佢唔會同你去拼搏，亦都唔會冒險。亦都唔會同你咧有啲太多餘浪費嘅事情去做嘅，即係譬如好似你結婚嘅咁，未必會同你買生日禮物啊，或者諸如此類，就踏踏實實俾錢你就算啦。呢啲好咁樣。如果你個配偶當男士嘅，你個配偶係天父，好冇？好在咩？幫你儲錢。持家有道，明唔明啊？男士女命嘅男士係夫妻宮係天父嘅，即係話呢個男人顧唔顧家？顧家啲錢賺翻嚟，屋企務實嘅，咁樣咯，得唔得嚇？喺人物喺錢財方面嘅，你會知道啦。天上化氣為印啦，係咩人嚟㗎？丞相啱啦。歲印咧，佢嘅優點係乜嘢？重點優點啦，冇重點優點。執行力強啦。嗱，但係咧，執行力強有冇才華？有冇能力？喂，同阿天府紫微拍住一齊嘅喎。天上嘅重點咧係話佢要係聽指令嘅做嘢，係啊，佢唔係一個話事型嘅人，但係佢係執行力嘅人，但佢唔係話事，佢唔係決策權嚇，佢可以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但係老闆咧佢就唔適宜啊。點解？
佢冇嗰個決斷力啊嚇，佢樣樣都跟 order 去做嘢，但係佢做嘢做得得唔得？絕對得，係可以一個部門裡面嘅經理係可以有能力嘅。即係唔會優柔寡斷。係啦，但係佢個唔好處咧就係話佢好多嘢咧都係聽有個好處就咩？輔助式應該咁講，輔助佢有幫助別人、輔助協助別人嘅嘢，但佢未必有自己自主嘅能力，咁可以幫到手嘅。咁人緣得唔得啊？你覺得？真係嘅，輔助得別人嘅，佢會面面俱圓。咁解做嘢嘅會圓滑，面面俱圓，做到呢一樣嘢。好，太陽太陰，重點。太陽主貴，太陰咧主負。唔怪之得你哋唔識啦。到上堂我又冇派，今堂我又係。你哋編翻出嚟，你睇翻個 notes 係啦。咁嗱，太陽主貴，太陰咧主負。貴者即係咩啊？貴氣係啦，即係話咧呢個人有冇才能？有才能，願意付出，太陽照射大地，願意付出，熱情。做嘢積唔積極？願意付出，但係個重點係乜嘢？唔要回報咯。唔要回報啱。太陽個重點同紫微一樣，在咩啊？廟含定係廟？明唔明啊？嚇，廟旺定係廟含應該咁講。太陽嘅廟旺嘅，即係話咩啊？靚嘅，有能力嘅。廟含咧，即係話呢個人咧，我願意付出，我願意去做嘢，但係咧徒勞無功，或者我好想去威，或者我好想表現俾人睇，但人哋未必聽我講，我又想講嗰樣嘢，就做唔到嗰樣嘢出嚟，即係有心無力，咁咪叫廟旺或者廟含啦。即係你幫人哋唔領情。可以咁講，上次有講過啦，太陽係真係撈翻你哋先，太陽呢一個位靚啲定係呢個位靚啲啊？仲記唔記得？人位啊，靚啲。係啦，記得啦係嘛？點解啊？啱啱旭日初升，明唔明啊？呢個咧就日落西山啦已經。咁所以咧，太陽重點咧就在於日頭日上中天定係夜晚。好，除此之外，我上堂仲有提及到佢嘅。除咗你嘅，除咗宮位裏面佢係上邊、樓上定樓下之外，就係你嘅咩啊？記唔記得出世嘅時間？明唔明？如果我出世嘅係日頭嘅，日正當空嘅11點啊、3點啊嗰啲時間嘅，好唔好啊？旺，即係再加一分啦。如果我出世嘅時候係夜晚黑嘅21點嘅，咁咩又減一分咯。就算我廟旺都好啦，我夜晚黑出世嘅就減一分咯。咁所以咧，太陽同埋太陰咧個重點嗱，我之前都講過嘅。我其他宮位咧，我係唔會提佢嗰個叫做廟旺啊嗰啲咁嘅嘢嘅，係得3個。第一個就係咩咧？紫微。第二個咧就係太陽同埋太陰，其他我唔睇嘅嚇，因為呢個先係佢嘅重點，係佢即係嗰粒星究竟我食唔食得住，我用唔用得到，就係靠呢一個嘅咁解。咁當然佢裡面嘅嘢嘅都係要知道嘅。譬如好似我太陽嘅主貴，咁太陽嘅你覺得呢一個人，太陽呢個人你覺得佢做生意得唔得？同你計同應該話做商人得唔得？做生意或者從商，你覺得佢係咪嗰種性格嘅？嗱，講咗㗎啦，太陽嘅人願意付出啦，博愛啦、努力啦、勤力啦，有能力嘅喎，有能力嘅喎，有太陽高高在上啊嘛，有能力嘅人嚟嘅喎。從商你覺得佢得唔得？未必得。點解？重名不重利。係咯。佢重視佢嘅名，太陽重視名譽啊，重視名譽嚇。如果你話我有啲 donate 嘅，即係嗰啲叫咩捐款嘅咁樣，幫我買一版頭版紙啊咁樣，頭版紙梗係揾個太陽嘅人啦。你個名擠喺頭版紙裏面，犀利啦咁樣，咁佢哋就會做㗎啦。有熱情啊嘛咁樣，咁你咪做咯。所以咧，太陽咧重名，佢重視明星多啲。好啦，太陰咧係咪重利啊？收藏啲咯，收喎，梗係啦。收藏啲咯。太陰係我哋其中一粒嘅紫微斗數其中一粒嘅財星。財星。係啦，紫微斗數我哋其中一粒嘅財星就係我哋嘅太陰星。太陰星同天府嘅財星有咩分別？天府
一蚊一蚊謹慎唔進取，好努力咁去儲翻嚟。太陰咧，太陰係咩啊？夜晚黑啊嘛，夜晚黑深思熟慮嘅，去諗嘅，所以佢個財係咩啊？進取型嘅，係咩利搭利係啦，即係滾存式咁樣嘅，佢會咧去計劃啊、籌謀啊，去計算究竟呢一個咁樣條路行啦，賺得多啲定呢條路行啊賺得多啲，佢真係有策劃去謀劃去做呢一個嘅賺錢嘅。第二問一問啦，兩個都差唔多，太陰嘅財，你覺得佢會唔會話到俾你聽？唔會。點解？今日收埋收唔到。冇錯啦，夜晚黑啊嘛，主收財咁解，所以太陰嘅財咧，佢又唔會話俾你聽嘅，陰啲陰啲。所以咧，有時間攞下啲盤出嚟望一望，有冇邊一個太陰星喺人物宮位？仲記唔記得咩叫人物宮位啊？父母宮啊、兄弟宮啊、子女宮啊、夫妻宮啊，特別喺你老婆嘅宮位。你問下佢有冇錢？有冇司機？冇㗎，真係冇錢㗎，係啊。但係實際上咧，佢真係儲埋好多嘅，係呢一度咧幫你點樣滾錢去滾出嚟嘅嘢嚟嘅，佢唔係一蚊一蚊儲嘅咁樣咯。咁好啦，太陰嘅上堂嗰個，佢會唔會同你哋起衝突？應該唔會。做人圓滑係啦，唔會同你起衝突，樣樣都係咩啊？慢慢去幫你處理，暗地裏去幫你處理，但係計唔計較？計較。係啦，佢同嗱，其實咧太陽太陰咧有一個共通點咧，佢哋都係付出。佢哋都係付出，因為點解都係付出？因為太陽太陰主乜嘢？爸爸媽媽。係啦，阿爸阿媽，所以代表咩啊？照顧別人，願意去擔大照顧別人，所以佢哋都係叫付出。但係太陽嘅付出咧就博愛嘅、無私嘅，就真係唔計較嘅。太陰嘅付出咧，某情況咧，佢係想有少少回報嘅嚇，即係都會睇下自己利益多唔多啊咁樣，但係佢哋都會付出，但係都會計較少少嘅咁樣咯，得唔得？但係同樣佢都係有，因為點解？主就阿爸同阿媽嗰個形態、個意象喺度。好，跟住上堂講到去呢個位嘅啫，今日開始啦，天同同埋乜嘢啊？天同天梁，天同。Hello， 大家好。咁啊，有關我嘅紫微課程咧，咁有好多朋友咧，佢哋都追問究竟幾時會再開班啊咁樣。咁其實我嘅課程咧，基本上咧就會定時咧，逢星期四就會循環式咁去上堂嘅。咁時間咧，通常我就會係6點至到7點半，或者係8點至到9點半呢兩個時段嘅。咁上堂嘅日期咧，如果真係對紫微斗數有興趣嘅朋友咧，你哋可以用 WhatsApp 67111398去查詢有關上堂嘅日期嘅。咁至於課程嘅內容啦，基本上咧全期我都係以6個月嘅時間去完成晒所有嘅課程。咁一定會包括咗咧12個宮位啊、14粒星之外咧，就會有教埋紫微斗數刑忌夾啊、財印夾啊、忌歸位啊、入庫忌啊、循環忌啊、來因宮等等啊，咁樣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咁啊，同時啦都會教大家啦點樣用紫微斗數揾下自己條姻緣線啦，或者用紫微斗數咧去計下究竟自己生男生女嘅方式等等咧，都會喺課程裡面提及嘅。咁今次咧呢一個課程咧，我就會用三合派同埋飛星派呢兩者結合，咁啊令到同學咧更加精準地去了解命盤嘅運作。咁啊三合派咧其實就係以三方四正啦、星神啦、對宮啦、地支為主要解釋。咁而飛星派咧就會用天干同埋四化為重點。咁啊喺每一個宮位嘅天干上邊起四化，睇下飛到去邊一個宮位去解釋佢哋嘅特質。咁所以咧，我想講紫微斗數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有趣，可以用唔同嘅方法，但係同樣都可以解釋到咧人生嘅命運點樣去運作嘅。咁啊，記住我呢個課程咧係以小班教學，基本上咧我係以6個或者8個人咧去開班嘅。咁因為我真係好想咧，令到所有上我堂嘅同學們咧都可以好清楚明白紫微斗數係一個咩學問。
咁同樣地啦，我都係會以每一個學員自己嘅命盤作為教案，咁啊令到佢哋喺上堂嘅所有同學咧，可以知道自己嘅命盤嘅人生方向之外，仲可以知道咧喺邊一個大運要注意啊，又或者喺邊一個流年啊，可以拿捏得到佢嘅人生方向啊等等。咁啊，如果對課程真係有興趣嘅朋友，希望你哋咧盡早以 WhatsApp 去查詢有關開班嘅日期。咁啊，希望同大家喺課堂上見面啦，拜拜。